大家好，我係肉燥飯。今日我要介紹嘅電影係由古天樂同埋林峰主演嘅《九龍城寨之圍城》。上世紀香港曾經有一個地區處於無政府狀態，成為咗收納罪惡溫床嘅貧民窟。呢個地區叫做九龍城寨。幫派之中以雷震東嘅勢力最為強大，喺手下殺人狂陳占嘅掃蕩之下，成為咗一代龍頭。直到一個外號叫龍捲風嘅男人嚟到咗城寨，佢聯合其他反對雷震東嘅勢力，撕起咗一場又一場嘅血腥鬥爭。喺一場大戰之中，平日私交甚篤嘅龍捲風同埋陳占蒙住眼進行生死決戰，結果陳占敗死，龍捲風成為咗城寨嘅大佬。龍捲風念在同陳占有個交情，生怕其他勢力揾佢個老婆同埋個仔麻煩，秘密護送佢哋離開香港。喺80年代，主角陳樂君偷渡嚟香港，以打黑市拳為生，想賺足夠嘅錢去買身份證，但係因為拒絕加入黑社會，所以被果欄黑社會大老闆呃，口頭上話可以幫佢攞身份證，事實上係喺度玩緊佢。情急之下，佢搶走咗大老闆嘅一袋毒品，同大老闆手下黃狗追逐逃離期間，誤打誤撞入咗去龍蛇混雜嘅城寨，打算向城內黑社會出售毒品以換取金錢，但係被誤會為踩場而同龍捲風手下信一大打出手。大家喺淵源複雜嘅小巷裏邊追逐，為咗得到解脫，身受重傷嘅陳樂君挾持龍捲風，但被佢3兩下手勢制服咗。龍捲風放走陳樂君，並且警告佢唔好喺城寨亂嚟，否則連性命都不保。陳樂君嚟到咗一個污糟嘅暗巷稍作休息，棚戶之間有人伸出援手，遞嘢食俾佢。經過深思熟慮嘅龍捲風決定幫一幫佢，將毒品連同補償金交翻俾大老闆。陳樂君喺求醫嘅過程之中認識咗城寨萬能醫生四仔，傷勢慢慢好轉。經信一嘅介紹之下，佢身兼多職，刻苦勤勞。為咗慳錢，佢每餐只食光酥餅，瞓喺屋檐上面。龍捲風見到佢咁嘅情況，請佢食叉燒飯，仲提供埋住宿，盡享人間友情。有一次陳樂君返工期間，見到喺城寨入邊生活嘅小妹妹魚蛋妹喺色情場所門口等緊佢媽咪收工。媽咪嘅男朋友九索發現佢私藏毒品，沒收毒品兼對佢拳打腳踢，最後仲將佢打到致死。九索將屍體由高處拋落後岸，橫躺喺半空中嘅水管上面。魚蛋妹傷心欲絕，冇咗媽咪嘅佢俾魚蛋工場老闆收養。因為城寨係3不管地帶，所以就連殺人犯都唔會得到懲罰。陳樂君、信一、四仔同12少組成城寨四少，不約而同毆打九索致重傷。事後4人成為咗過命之交。喺1984年，中英兩國已經協議將香港歸還中國。九龍城寨面臨清拆嘅危機。龍捲風因長期吸煙而身患肺癌，時日無多，自嘲冇機會見到城寨拆卸嘅一日。城寨大地主狄秋憶述喺雷震東同埋龍捲風爭奪城寨嘅時期，雷震東為咗逼龍捲風認輸，綁架咗佢同屋企人做人質。佢親眼見到陳占殺咗自己嘅老婆仔女，就連廟街黑社會大佬 Tiger 都被陳占篤爆咗右眼。狄秋查到陳占嘅老婆已經死咗，仲剩低一個仔，所以約咗龍捲風同埋 Tiger 一齊同台食飯，向大家明言要揾出陳占個仔並且將佢殺害。龍捲風將陳樂君當作自己人，介紹佢俾各位認識，但係佢有口難言，因為佢一早就知道陳樂君就係陳占嘅仔，但係唔想再出現大家廝殺嘅場面，所以護住陳樂君。因為城寨要清拆，所以果欄黑社會大老闆打算同狄秋合作，商討政府賠償一事，但係狄秋唔考慮合作。於是大老闆提供陳樂君嘅相俾佢，想挑撥離間。狄秋一怒之下，連同 Tiger 嚟到咗陳樂君嘅住所，咁啱遇到正想走嘅佢，大家掀起一場激烈嘅爭鬥。身手了得嘅陳樂君一打十，將佢哋嘅手下打低。狄秋同埋陳樂君兩人打到你死我活。陳樂君本來可以一刀殺死佢，但係俾企喺一邊嘅龍捲風出拳阻止咗。狄秋趁陳樂君唔留神，一刀插入佢嘅身體，令到佢身受重傷。本來想繼續嘅佢俾龍捲風手下制止咗。狄秋嚟到果欄揾大老闆，打算同佢聯手合作殺死陳樂君。佢想要咩都可以俾佢。喺第2日，大老闆同埋黃狗大搖大擺行入城寨。
龍捲風、信一、四仔同埋12少不惜一切護住陳樂君，佢哋合力出手，但係不敵練成硬氣功嘅黃九。最後信一俾佢斬咗手指落嚟，龍捲風俾佢亂斬致死。信一班人共同將陳樂君運到去城外，城外人發現報警並送往醫院，而信一班人就返到去城內，同大老闆手下一決高下。狄秋唔滿意大老闆喺城寨入邊橫行無理，同大老闆談判，但係黃九將狄秋打到頭破血流，然後將佢放入九龍，逼到佢賣出城寨嘅業權為止。城寨其他大業主已經被大老闆成功威脅交出業權，黃九趁住乘人之危，見大老闆因為早前同龍捲風大打出手而身負重傷，偷襲佢並且將佢殺害，成為城寨新一代大佬。陳樂君好返之後，證明到父母係香港人，成功換取身份證，請求 Tiger 講出信一、四仔同埋12少嘅下落，令到佢哋能夠再次團聚，一齊度過短暫嘅美好時光。第二日清晨，陳樂君隻身一人嚟到咗城寨，決心要為龍捲風報仇。信一、四仔同埋12少知道佢去咗城寨，即刻趕到幫手。城寨4少齊心合力，清除黃九所有手下。但係武功深不可測嘅黃九始終難以對付，城寨4少用盡千方百計揾出佢嘅罩門。陳樂君抱住黃九跳落樓，但係信一唔肯放手。陳樂君逼黃九吞刀印碎片，令到佢破咗氣功。最後信一將刀插入佢嘅肚之後身亡。陳樂君救出狄秋，佢睇住陳樂君打開九龍，就好似見到龍捲風同埋陳尖嘅身影。城寨4少望住九龍城寨，慨嘆時間飛逝，有好多事物已經面目全非。喺1993年9月，九龍城寨逃唔過命運，最終被拆卸。電影就此結束。